Hello， 大家好啊，又是我 Fiona。 今天就想介绍一下我们公司的积分制度。我们公司的 website 的积分制度就是你每天买东西买100元就可以有一批，1P 就等于10元，这10元就可以留回下次购物的时候直接当现金这样扣的。即是例如你今次买了500元东西，你就会有5P 即是50元积分在我们公司的户口入邊啦，咁你自己入翻去 account 入邊睇咧，你都會見到自己咧儲落有幾多積分嘅。咁當下次買嘢嘅時候咧，你就可以直接享受其他優惠嘅同時咧，都可以扣呢個積分用。咁所以其實係好抵噶，計翻雲咧，根本咧你其實可能係可以每次買嘢都可以差唔多有9折優惠左右啦。咁當然要視乎你儲咗幾多積分啦嚇。咁記得扣積分咧係同 Entry Fund Day 咧係唔可以同時使用嘅，咁大家要留意啦。咁就有興趣想知道我哋公司仲有啲乜嘢嘅 benefit 咧，可以留意一下我其他嘅短片啦。咁同埋有啲咩問題想問我哋咧，都可以直接留言啦，喺樓下留言啦，或者 WhatsApp 咧問我哋嘅。咁今日咧就介紹住咁多先，下次見，拜拜。